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軒仔啊。今集我哋出發去德國嘅 Dresden。我哋今次喺布拉格全都 Hotel 酒店嘅自助早餐都唔錯啊。多麵包有啲 pastries 啊，乜都有啲啦。呢啲係咪地道啲嘅嘢？係啲 cereal， 有乾嘅生果。除咗唔同嘅果汁之外，呢度仲有豆奶、杏奶、咖啡機同埋茶包。食飽我哋就開始今日嘅行程啦。今日我哋就喺布拉格嘅第二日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咧就趕緊去呢個火車站啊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係去德國嘅 Dresden 啊。咁我哋班火車咧就係8點半。咁而家8點鐘，我哋要行10幾分鐘嘅路啦。希望我哋趕得切啦。而家好似個天有幾滴雨，我 feel 到有啲陰啊，同埋有啲凍啊今日。哇！好大個圓頂入到嚟，見到。個時間係唔啱嘅個鐘。咁我哋個火車個月台咧係你架火車出發之前10幾至20分鐘先會出個顯示屏嗰度。咁我哋睇咗我哋個火車就喺6號月台，咁我哋就要落嚟地底呢度去揾個6號月台啊。咁我哋個車卡就係257。2嘅意思就係個 second class 咁解啊。咁呢個係258號車卡，咁我哋257就喺前面。架火車係有位可以擺行李㗎。個位都算幾闊㗎，前面仲有個細細地嘅垃圾桶。個位有張台可以食下嘢或者用下 laptop。車上仲有螢幕顯示每一個站。我哋由布拉格出發去特雷斯登，車程2個鐘頭15分鐘。我哋終於嚟到 Dresden 啦，咁我哋啱啱落火車，而家就準備去今日嘅景點就係呢個 Green Fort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搭嗰個 tram 啊。啲篋咁樣喺度落去喎，有條輸送帶。喺個車站就報機 search tickets， 跟住可以揀英文啦。Single trip 啦，我哋咁買4張 single trip， 1個鐘頭我可以用3個6歐。得啦，得啦。睇一睇 Google Maps 咧就話3號、4號、7號都得嘅，咁我哋而家睇下邊個。呢個方向。上車嘅時候記住要 validate 張飛啊，如果唔係會俾人罰錢㗎。架車都幾空喎。validate 完張飛咧就會打咗個印喺度㗎。我哋而家去緊呢個綠窮珍寶館嘅入場費係18歐。出發前2個禮拜我已經買咗飛啦，因為聽講好快賣晒㗎。咁你入去個 Green Fort 之前咧，係要擺低晒你所有嘢喺呢度啊！啲細袋都唔俾你帶入去嘅，嗰啲全部嘢要擺晒喺度啊！啲褸。咁呢個 locker 咧就係2歐嘅，但係佢會俾翻錢你嘅。咁呢個珍寶館入邊係唔俾影相嘅。呢一度喺1723年開始對外開放，到而家已經超過300年嘅歷史啊！被認為係全世界最早公開開放嘅博物館之一。館內收藏超過3000件珍寶。有黃金、鑽石、寶石、象牙雕刻同埋黃色嘅藝術品，全部都係當年國王同埋皇室貴族嘅珍藏。呢度叫做綠窮珍寶館，因為佢嘅展廳原本係有綠色嘅圓頂天花。喺第2次世界大戰期間，珍寶館受到嚴重嘅破壞，之後經過幾十年嘅修復，最後就變到今時今日嘅面貌。
咁我哋啱啱參觀完呢個 Green Vault 啦，咁我哋係預先上網訂飛嘅，因為佢要揀時間。咁入邊係完全俾影相啦，咁就我哋所以就拍唔到嘢。咁但係出到嚟呢度咧都幾靚，你見到呢個啲 building 係幾有歷史嘅。好輕嘅原來。哇 Charleston 真係條街周圍都好靚，我覺得。我哋見到一間牛角包嘅專門店，就入去睇下。呢度有好多款唔同嘅牛角包，有啲有朱古力，有生果，仲有啲係鹹嘅。呢一個就係壓扁咗嘅牛角包，中間夾啲餡。我哋嚟咗呢間牛角包嘅專門店啊！我呢個就係 berries 㗎，跟住S 先生嗰個就係杜拜朱古力啊。係啊，我覺得個樣好似發魔嘅，我覺得個樣。跟住我媽叫咗個扁嘅呢個扁嘅士多啤梨味嘅 croissant 啦。跟住我姨叫咗呢個係鹹嘅，呢個係啲鷹肉啊嗰啲咯。其實我呢個真係比較普通，因為佢純粹好似係切開咗牛角包，加啲 berries 喺中間咯。呢個係 OK 嘅味道，係幾好味嘅，但係即係普通啲咯。食完我哋就過去隔離間朱古力店度睇下。哦 ，dark chocolate 嚟喎，呢個係咪啊？咁細粒嘅。呢咪整甜品嗰啲可以。呢個熱朱古力粉，我上次喺荷蘭買嗰啲都未飲啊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好耐㗎咯喎。上年咯，1年前。哦，呢間咁熟嘅係咪嗰間嚟嘅咧？咦係喎。哦係喎，真係啊！巴塞隆拿，即係上次我哋西班牙買㗎。係啊，我就覺得好有印象呢個盒。啊，呢個我有興趣，呢個 dark chocolate。但點解佢60% 已經叫 dark 嘅？可能唔知超過幾個 percent 就已經係 dark 咧。咁我啱啱就喺入邊買咗啲朱古力啦，即係其實同我哋上次喺西班牙買嗰啲一樣嘅品牌，呢個係。呢個就我買嗰個啦。係啊。做乜你又買多次嘅？唔係因為佢呢個係海鹽嘅 dark chocolate 70% 啊。覺得幾好味㗎係。另一個又係呢個另一個品牌，係我就中意食 peppermint，因為好少我發覺係好少 peppermint，但係 dark chocolate 㗎，呢個特別啲。咁另一個咧又係呢個 Venture，好似3個唔同品牌我買咗。幾錢啊買咗？呢度都唔平，呢度都25歐啊！哇，係啊，啲朱古力都唔平啊，真係。朱古力鋪嘅門口仲有雪糕賣添啊！4個8歐好似係。幾好味喎，幾滑啊！係啊，好實淨㗎喎。街邊有人演奏住啲好優雅嘅音樂，襯托住呢個咁靚嘅景，真係好正啊！呢間叫做宮廷主教座堂啦，但係我哋喺嗰度個好似正門嘅地方係圍住咗㗎。咁個入口其實係喺呢一度㗎，而唔係個正門啊。個教堂個入口係喺正門嘅左邊啊，呢個細嘅門口入去㗎。宮廷教堂係 Dresden 最大嘅教堂，佢喺1739年開始興建，用咗超過15年時間先完成啊！當年係專為國王同埋皇室成員而建嘅，所以叫做宮廷教堂。雖然當時大部分居民都係新教徒，但係因為國王係天主教徒，所以就起咗呢間咁宏偉嘅教堂啦。教堂嘅外牆你會見到有78座聖人嘅雕像，同埋一個85米高嘅鐘樓。呢一個就係好出名嘅壁畫啊！佢就喺呢間教堂嘅隔離左邊，好長嘅呢個壁畫。哦，佢啲顏色有啲似啊，好似銀紙嗰啲。係啊！呢一幅就係 Dresden 好出名嘅叫做皇后列隊圖啊！呢幅壁畫全長超過100米，高大概10米，佢係全世界最大嘅瓷磚壁畫之一啊！佢喺1870年代完成嘅時候，本來係繪製嘅壁畫嚟㗎，但係因為太容易受到風吹雨打，所以佢喺1904至到1907年之間重新製作成為一幅23000塊瓷磚嘅壁畫。呢幅畫記錄咗超過700年嘅歷史，當中有35位曾經統治過 Dresden 同埋附近地區嘅國王、公爵同埋統治者。哇！真係啲建築真係好靚啊！係啊，有啲新舊交替嘅感覺啊！
因為呢個地方好特別，就係因為佢世界大戰嗰陣時，第二次世界大戰嗰陣時俾人炸咗，咁佢係事後重建翻嘅呢個城市。我哋終於嚟到咗第二間教堂啦，由頭先嗰間教堂行過嚟呢間聖母教堂6分鐘到啦。係啊。聖母教堂係 Dresden 嘅著名地標之一。教堂係建於18世紀，佢嘅石製巨型圓頂大概95米高。喺第二次世界大戰期間，教堂被炸毀，超過40年嘅時間，呢一度都係一個廢墟。喺德國統一之後，呢一度就開始重建，用咗超過8000塊原有嘅石材。今日見到嘅聖母教堂係喺2005年重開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叫做布呂爾平台啊，咁就係可以望到一個景嘅。係咯，喺個高咗上嚟嘅一個地方啦，跟住咧，哇，其實都幾靚。咦，我突然間諗起有啲似咧 Quebec 嗰度喎。Quebec 你咪有條喺古堡酒店嗰度咧？哦，你有冇印象啊？嗰條路啊，你似唔似啊？呢度係咪啊？我喺出邊即係又係有個台係啊，跟住咁樣係啊，望出去個景就係對面呢一度嗰條河嘅對面啊。不過睇落有好似唔係好震撼咗，我覺得好似呢一邊個景靚啲喎。即係呢一邊啊？係啊。布呂爾平台喺19世紀開始叫做歐洲嘅平台，因為當時好多人都認為呢一度擁有歐洲最靚嘅河畔景色之一啊。我覺得呢度喺度睇好似有啲似麥當勞嘅薯條啊，突咗出嚟。跟住後邊個地下呢啲係星球嚟嘅喎。我哋由嗰個觀景台行過嚟呢度個尾嗰度，就係見到頭先嗰間教堂啊。喺呢度影間教堂係可以影到成個咁靚㗎。我哋行過喺街邊見到一間幾特別嘅小食店，但係因為我哋想坐低喺餐廳食，所以就冇試到。S 先生就上 Google 揾咗呢間餐廳，話個 review 幾好啊。幾特別，我覺得佢呢度佢啲員工好似着到好似古裝咁，個價錢好似都即係正正常常咁咯。好似以食豬為主咯，頭先見到。我叫咗呢杯係 lemonade 嚟嘅，總之幾得意嘅旗喎，你睇下，好似有氣喎，好味喎呢個。呢間餐廳好有歷史咁啊，個感覺，個 building。我哋4個人每人叫咗一樣唔同嘅嘢嚟 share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魚好似。呢一個就係個豬腳啊，幾大隻，好多肉啊！呢個皮好似個樣靚過琴日喎。同埋個皮好似分開咁樣嘅，你睇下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好似靚過呢個脆過琴日，呢個係應該會冇琴日咁韌，我覺得。係啊，試下。跟住呢一個就係豬又係分開喎。係啊，呢個睇落去個樣都幾亂喎。嗯。我哋頭先喺門口見到佢燒㗎，真係。呢一個咧就係個魚嘅沙律嚟嘅，跟住嗰個咧就係個牛。呢個燒豬個皮同中式嗰啲乳豬嘅，即係嗰啲燒豬皮一樣味道，我覺得係。哇！好脆啊，聽唔聽到啲啪啪聲啊？啊，好味道啊！呢個真係。係咁食多啲啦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個乳豬皮好似好味過豬腳嗰個皮嘅。我又覺得好似乳豬皮鹹啲喎，反而係鹹啲，但係佢好似嫩啲嘅塊皮。係咩？我中意頭先嗰塊多啲喎，反而係啊，呢塊硬身啲，我覺得。嗯。因為睇住嗰隻腳咁粗咧，係老豬嚟噶嘛，呢隻 B B 豬嚟噶。佢呢度咧有一大個波啦，本來係咁嘅 size 嘅。我哋呢個切下，我哋試下。佢係原來唔係薯蓉，唔係普通嘅薯蓉嚟喎，佢切落去係好似啫喱地嘅質地，係咪呢個？我覺得佢味道似係薯，個質地就唔係薯蓉嘅質地。係啊，個乳豬肉幾嫩啊，係啊。好奇怪喎！呢個喺德國食嘅豬腳係冇膏喎，即係揾唔到膏喎。琴日食喺捷克食嗰個係。係啊，有成起碼4分1定5分1係好肥嘅膏啊。係咪啲膏溶晒咧？呢個就係嗰個乳豬咯，但係佢份量好細塊，就乳豬算唔算啊？即係一個人食就會飽嘅，其實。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喺德國食豬手，我哋都覺得幾好味啊！頭先我以為有顏色呢個係真人嚟嘅，原來都係
個醬嚟㗎。食完嘢就開始落雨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返去火車站。因為時間仲早，咁我哋就喺火車站間超級市場度行下先。廖車牛角包咯，就係399。399。哇！呢度有啲芝士啊，好多芝士。好多芝士。Kinder 6個幾喎，咁大盒喎。其實唔好多，得18嚿。18嚿啊？好，你中意啦。有啲重。就係酒啦，哇！真係都唔貴，呢啲咪啲綠茶味，pistachio 味嘅酒係咪啊？我第一次見啫喎。係喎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？咁呢一度有啲火車係喺樓上嗰啲月台，所以要睇清楚啊！我哋喺 Burger King 買咗一個 combo，一個 Whopper combo 再加一個 Whopper 包，呢度成19歐啊！咁我哋就搭翻2個鐘頭15分鐘嘅火車返去布拉格啦。今集就分享到嚟呢一度，下一集會繼續我哋布拉格嘅行程，感受一下布拉格好出名嘅查理大橋，去睇下世界聞名嘅布拉格耶穌聖嬰像。我哋會去小城區嗰度行下，睇下布拉格嘅連儂牆。最後我哋會試下呢一間百年咖啡店 Imperial Cafe。臨走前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我哋啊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